你可否諗過企喺冰川腳下，但係卻置身於一片綿延30公里嘅桃花海洋呢？喺波美嘅桃花谷，遠處係巍巍冰川，近處係萬千桃枝。呢度嘅桃樹都係百年古樹，枝間蒼勁，花開如夏。咁當你嘅藏民相信呢啲桃樹都係山神嘅饋贈，每年都會喺樹下祈福。咁立即私信搶先預約，最佳體驗機會啦！我哋將帶你深入呢片美景，喺冰川同埋花海嘅交響中，品嘗最地道嘅藏家美食，體驗最純粹嘅桃源生活啦！